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講嘅故事係關於一個八爪魚嘅故事。我哋今次用咗八爪魚嚟隱喻小朋友喺同一時間想做好多嘢，但係因為想做好多嘢，又產生咗好多唔同嘅情緒，例如心急啦，例如做唔到會嬲啦，等等呢一啲。今次呢一個故事係我哋參加者周詠欣、周詠婷、洪詠詩所創作嘅。佢哋希望用呢個故事可以讓小朋友學習每次只做一件事，減低因為一心多用而產生嘅各種情緒。適合嘅年齡係3至8歲。嚟緊我哋都會有其他嘅療癒故事，希望大家敬請留意，同時都希望大家鍾意呢個故事啦。八爪魚今日嚟到嘉年華會，到處都係美食攤位、氣球，仲有八爪魚最鍾意嘅積木。哇！八爪魚睇到閃閃發光，呢個又想要，嗰個又想要。嘿，等我咧伸出長長嘅手，又拎住積木，又拎住禮物，又拎住魚蛋，再拎住氣球先。我所有寶貝全部都要啊！當八爪魚想擘大個口食嗰粒魚蛋嘅時候，慘啦！佢發現自己8隻爪都打晒結啊！而家成個波咁，點都喐唔到啊！八爪魚又急又嬲，佢成塊面都紅晒啊！你哋知唔知啊？當八爪魚一嬲就好麻煩噶啦，佢噴出黑漆漆嘅物質。而家佢啲爪全部都打結，成身有黑色。唉，八爪魚委屈到就嚟想喊啊！而家咁點算好啊？呢個時候，一直都喺八爪魚附近嘅壁虎見到八爪魚打晒結咁，就走過去啦。咦，你頭先走得好快噶，點解突然變成咁嘅？唉，我只係想同一時間將所有想要嘅嘢都拎嚟，就變成咁啦。而家都唔知點好。哦，好簡單啫。嗱，你跟住我，吸，呼，再吸，呼。八爪魚咧掙扎住自己嘅身體，好想將啲爪喺身體入邊抽出嚟，然後好急速咁樣跟住壁虎一吸一呼，但係佢嘅爪仍然係鬆唔到啊！你而家係咪同我開玩笑啊？我冇心機同你玩啊！八爪魚好嬲啊，因為佢覺得點解我跟晒壁虎做，我啲爪都係冇辦法鬆開嘅咧？壁虎聽到之後就話啦：你咧就係太心急咯，嚟，記住慢慢嚟，每次只做一件事，先放鬆身體，將專注力擺翻去呼吸嗰度。我哋再試多次啊！慢慢咁吸，慢慢咁呼。我哋要將自己嘅專注力帶翻去自己身體嗰度，咁樣你先可以鬆開所有嘅爪噶。八爪魚跟住壁虎嘅指示，一吸一呼。起初佢都覺得身體好似石頭咁硬，但係慢慢，佢嘅心情真係跟住呼吸嘅節奏放鬆啊！身體越嚟越軟，佢繼續慢慢吸，慢慢呼。咦？佢本身捲住魚蛋嗰隻爪咧，竟然可以喐到喎！佢慢慢鬆到出嚟啊！其他嘅爪都一樣，一隻、2隻、3隻，慢慢咁鬆開晒啊！八爪魚好開心啊！哇，真係好神奇啊！壁虎，多謝你啊！嘻嘻，八爪魚個肚竟然肚餓到打晒鼓啊！佢唔好意思咁樣笑咗笑，壁虎都笑咗起嚟啊！然後就提醒佢啦，記住啦，每次只做一件事，你嘅爪啊先唔會打晒結噶。而家你終於有手可以大啖咁食魚蛋啦！八爪魚就醒起，係喎，我而家可以食魚蛋啊！呢一粒魚蛋真係世界上最好食噶！今日嘅故事就嚟到呢度，好多謝大家嘅收聽。
我哋今次嘅計劃好多謝社創基金嘅支持，讓我哋為期1年嘅計劃得以順利完成。一路走嚟嘅旅程，好多謝樂施會俾嘅培訓、社創基金嘅支持，以及香港路德會嘅配合，先可以讓我哋呢一個想法實現。嚟緊我哋會有其他唔同嘅故事，大家都可以留意啊！有興趣都可以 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、IG 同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